老公嚟到呢度馬來西亞退休，日日行街睇戲食飯，商場動物園，有冇啲咩學下？你話喺香港都有啲咩康文署學下音樂啊？呢度有冇啲學下彈下琴啊，打下鼓啊？其實我好中意音樂，喂，唔好瞓覺。你講咩話？有冇聽我講嘢㗎？有啊有啊，我要爆啦！我想學音樂啊！而家我哋都尋日先學完音樂嚟啊！真係㗎。其實我一直都識打鼓㗎。你幾時背住我走去學音樂？我唔知㗎。點解今日帶你去？好啦，你帶我去啦。來自香港的音樂教育品牌喎，等我睇下係咪真係香港人開？我真係唔知點樣彈。唱歌係點樣啊？唱歌除係點樣學啊？學氣功先。哦。哇！音樂學校有埋啲咁嘅地方喎，大家睇下。哇，好奢侈啊！好大呢度。咁啊，有一個好快咧，就幾個月咧就8級 Voice Distinction。哇！名師出高徒啊！你點解會揀馬來西亞呢個地方嘅？一上車就係海廣東話，話。係咯，海度天空啊，避開嗰啲歌。你翻咗80年代。係咯，好有親切感啊！係咯係咪啊？咁啊，周圍去好多地方又似香港嘅。即係我哋而家睇下自己隻腳先，香港鋪頭會唔會除鞋嘅？大家好，歡迎收睇《夫妻肺片》，我係偉哥。我係 Micky，Eden 而家3歲啦，咁其實3歲就差唔多開始可以學音樂㗎啦。咁我之前咧就上網揾咗好多即係小朋友學音樂嘅嘢啦，跟住咧就俾我發現咗，原來香港嘅美思音樂，即係呢度叫 MC Music 啦，嚟咗馬來西亞呢邊開業喎。係啦，咁大家香港人梗係揾翻香港人鋪頭學嘢㗎啦，係咪啊？係咯，所以我哋今日咧就嚟咗 Sabah City 啦。係啦。咁可能好多即係香港人咧，就可能對美思音樂咧 MC Music 啦都非常之熟悉㗎啦。因為佢喺香港咧，依家都有成30間分店。其實基本上你行商場嘅時候，就會可能睇到 MC Music， 即係美思音樂喺個商場度。係啊，但係我覺得馬來西亞人咧就未必認識 MC Music 嘅。係啊，但係佢真係喺香港咧係都幾出名嘅一間音樂學校啦。係啦。啊，所以咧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咧，實地考察一下。MC Music 咧喺呢度係究竟係點樣樣嘅咧？入邊有啲咩音樂可以學咧？我哋就過嚟了解下先啦。呢度咧大大個招牌寫住來自香港的音樂教育品牌喎。等我睇下係咪真係香港人開？其實一睇到門口咧要除鞋嘅喎。香港鋪頭咧係完全唔會出現呢一回事。咁呢度咧就入鄉隨俗啦，咁就要跟翻馬來西亞人嘅習俗嘅。咁我哋咧都係要入屋除鞋。我哋去睇下先。你們是來自香港是不是？哦，對。那我有請我們的同事向你們介紹。好啊。Hello。你好。咦，你係香港人啊？我係香港人嚟嘅。點稱呼？Raymond。喂，Micky。Hello Micky，我係 Leo，你好。哦，Leo 你好。一入嚟咧，其實見到呢度好多琴，可唔可以介紹下你哋啲琴？好啊。嗱，呢度咧 A-MIDI 鋼琴咧係我哋自己品牌，係我哋而家喺馬來西亞獨家代理嘅。自己品牌係啦。我見到呢度中間有條喺呢度，我見到呢個中間有條痕喎，係咪可以接嘅咧？其實呢個冇錯啦，係接得埋嘅。咁啊啲人方便。係啦。咁就好方便喎呢個。係啦。即係方便啲人攜帶出嚟，或者咧擺喺屋企又得。原本呢個琴咧係 design 俾香港人。係，其實我就諗咧，馬來西亞觀眾咧好多都未見過可以接嘅琴，係咪啊？好少。係啊，應該比較少。係啦，因為馬來西亞地方大。係啊，但係反而咧，好多人中意呢部琴喺馬來西亞。點解咧？嗱，點解嗰個好特別？未見過。未見過。即係呢啲係 for 嗰啲初階嘅小朋友，啱啱入門又未知道係咪 confirm 要買鋼琴。佢又唔想咁貴啦。咁樣呢個 model 咧就最適合。係。或者佢哋想啲靚少少、硬淨少少咧，
高一級咧就呢一個。呢個都係可以接嘅喎。呢個亦都可以接嘅，係。接得埋。係啦。咁有啲人咧出去 busking 啊，出去表演咧，就中意咧就買呢隻，就喺晒前面呢度，咁就可以好容易咧就周圍走帶出去。好輕便喎呢個都。好輕便係啦。OK。咁除咗鋼琴之外，仲有冇其他樂器啊？呢度？呢度嚇，我哋有吉他啦，呢度啦。我哋其實有 electric guitar 嘅，呢啲電吉他。係啊。有細咧，呢個係 baby，細啲嘅，我哋試下。真係。我真係唔知點樣彈喎。扮下得啦，冇所謂嘅。配音。就係識咁樣啦，掟吉他，謝霆鋒。跟住我哋啲都有啲木吉他喺度。木吉他。OK。有吉他班嘅呢度都。好多，好咩啊呢度？吉他班。呢度我哋第一個功課。係。好。嚟先好。我做咗2道門喎。係啦。全部做晒啲隔音。係 double soundproof，上邊咧、門後邊咧都有隔音嘅。其實呢個係咩鼓啊？呢個我哋嘅爵士鼓。爵士鼓。係啦，一套咁樣喺度。係。係啦，跟住隔離咧有另外一套，有2套添啊。其實有咩唔同啊？有3套鼓喎，其實係點樣安排？邊個學邊一套啊？有啲咧細個嗰啲咧，我哋係鼓勵咧喺有2套鼓嘅地方，嗰個老師同埋嗰個學生咧可以一齊打。咁除咗鼓之外，仲有冇其他可以學嘅咧？哦，有過嚟。我哋有鋼琴啦。有鋼琴嘅。有 ukulele 啦，吉他。係啦，同埋 voice 都有嘅。voice 係咪唱歌係啦。唱歌係點樣啊？唱歌係點樣學啊？學氣功先。級啊 scale 啊，跟住點樣 apply 兩個首歌度，其實同鋼琴啊原理係一樣嘅。係邊個教啊？係通常都係我教嘅。真係㗎？係啊。可唔可以表演2句嚟聽下？試下。Bésame mucho, como si fuera esta noche la última vez。有料！犀利啊！犀利！如果我哋個小朋友係大概3、4歲咁樣，會唔會有啲咩課程俾佢讀嘅咧？有啊，喺呢一間房。哇！呢度設計到好似啲小朋友嗰啲 playgroup 咁樣嘅喎，有啲箭啊咁樣。係啦，冇錯。呢間房係 design 咧，就俾啲小朋友由3歲至6歲大。係。咁我哋發現咧，原來有好多家長佢哋想佢哋啲小朋友學音樂，但係又唔知佢哋想學乜嘢。係。但係3歲至6歲，好多老師又唔肯教啊，都唔知佢哋有啲咩天分啊。係啦，咁我哋有個特別嘅課程咧，就俾佢哋就教佢哋少少唔同嘅樂理啊、唔同嘅樂器啊、唱遊班咁樣，同埋咧由遊戲嘅方式嚟學音樂。半年至1年之內咧，我哋就用呢個方法咧，就發掘佢哋最適合邊一種樂器。喂，聽完你咁樣解釋咧，其實我都好有興趣俾 Eden 試下學音樂，因為你知道咧。我其實本身唔知嘅，因為咧呢度嘅國際學校咧，原來有啲咧係要 prefer 小朋友學音樂。個原因咧唔係為咗增加佢哋嘅才能啊，係因為咧話音樂可以刺激佢哋腦部發展，係啦，所以我又想俾 Eden 試下。咁我想問下你哋咧，如果即係俾 Eden 上下呢啲入門班啊，其實嗰個價錢係幾多錢？我哋大概由70 ringgit 一堂開始咁樣。通常係報咧，係報3個月咁樣報嘅。咁我哋咧就俾咗佢有個 commitment 啦。咁你哋 suggest 係幾耐上一次會好啲啊？咁嘅年紀最好係1個禮拜1次。咁其實大概幾耐就可以知道 Eden 中意打鼓啊，定係彈琴啊？通常2個月之內。2個月之內就到，都幾好喎咁樣。我哋而家跟住姐姐去學音樂。You can open the lion or the panda one, then you can choose the instruments that you like.
Okay, yeah, you can just open. Just open. Yeah. Which one you want to choose? This one. This one. And then you can choose one more. Same one. Same one? This one for me. This one. Okay. Then just take. 其實依家係 test 緊佢中意啲咩樂器。Mi, do, so here. So, yeah.你要 follow 隻啫。佢可能中意敲擊嘅嘢。So what's this? 你嚟講打鼓啊？ Kagu. Dagu. Relax. Yes. And then, yeah, like this. 等試下打嗰個 mat 先。你打咩？打咩？敲落去。 Yeah! Did it! Then you did. Did it! 一人滴答滴答滴答。都唔一人 slowly。 Slowly, you follow the beat. 滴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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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Again? 滴。 Yeah, this one be correct. Faster. Okay, ready? 我哋而家咧去第二間打鼓嘅房 ，Eden 咧中意敲擊樂啊，原來。 Your hand and remember the star. Star. Can you see the star? You see the star? So your hand have to relax. Here, just hold the star. Yes, and then here, hold the star as well. Yeah, hold the star. Then. Oh no, this is one This one no sound. no sound here. Yeah, this one need to open like that. Relax. You want to try to play piano? Like your ear. Okay, so this one called semi-brief. Semi-brief. Okay, this one like what? Yes. Okay. Eden 而家就玩緊啲遊戲 I 啦。 want semi-brief. Yes, sure. Yes. very good. 哇！ I want crotchet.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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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The spoon. Like spoon. Yes. Yeah, which one? Crotchet. Yes. Yes. Okay. I want blue. Blue. Yes. Wow. Okay. Yeah. Yes. Okay. 咁白色咧 ？White one here. Wow, yeah. 哇！上完堂有 Oh, sticker。 what's this? What's this? What's this? 哇！ Spider-Man. Wait a minute. Yeah. 佢最近中意 Spiderman。 What
男仔小朋友都會中意 slide。我一個學生都係。你講 thank you 啊？ Thank you. 傻豬。OK。拜拜。Eden，你睇下啲 toy。哇！喂 Leo 啊，我見到咧呢度好多玩具喎，其實係咩玩法啊？呢一度？係咯，上面寫住咩 stickers 喎。咁我哋咧就想鼓勵啲學生咧翻屋企練習啊，同埋上堂。咁佢哋翻屋企練習上堂表現得好咧，就送一個 sticker。OK。或者佢哋出去表演啊，或者考試啊，咁就會送多幾個 sticker。咁佢哋譬如啦，儲咗80個 sticker 之後咧，就可以換一個大嘅禮物。都幾好喎，咁樣係啊，即係鼓勵啲小朋友去學習樂器啊。其實呢個 setting 係咪喺香港都有㗎？香港暫時我哋啲 centre 未有嘅，未有哦，咁呢個真係 special for 馬來西亞呢一邊喎。即係你點解會有呢個 concept？我哋諗咧就係，啲學生成日都唔練，個家長投訴。哦，咁啊，不如咁樣啦。好，咁啊用呢啲方法鼓勵佢哋，咁變咗我哋咧好多學生出嚟喺度練啦，練到點樣咧？一個出去比賽啦，咁啊有一個好快咧，就幾個月咧就8級 Voice Distinction。哇！名師出高徒啊！跟咗你。呢度我見到呢度咧，仲有啲小朋友嘅相喎。哇，係喎，全部都影晒相喎。咁佢哋 full attendance 咧就再送多一個 chop 一個 sticker 俾佢哋。哦，OK。邊個 improvement 最高咧？最好咧？嗰一個月咧就多一個 sticker。呢個表係一個月更新一次。係啦，每個月頭就更新一次。咁其實你哋嘅學生咧係咩國家嘅比較會多啲咧？呢度咧就本地華人最多。本地華人。本地華人最多，但係咧我哋反而咧有幾個香港嚟學生。哦，都有香港人。係啊，香港人有2、3個。跟住咧我哋有俄羅斯人啦，印度人啦。OK。好奇怪喎，跟住仲有啲係伊朗嚟嘅。伊朗都有。伊朗嚟，咁啊搬咗一個人住咧，就跟我呢度學音樂。好 international 喎呢度嘅學生。咁好，我帶你哋去出邊咧，一個香港係會有嘅，係冇可能會有嘅。哦，ready？好啊好啊。我真係要睇下。哇！音樂學校有埋啲咁嘅地方喎，大家睇下。哇！好奢侈啊！好大喺度。咁我哋呢一度咧就有一個舞台嘅啦，有一套鼓喺度。咁我哋大概每 quarter 咧就會有一次表演。係啦，一係喺樓下，就一係喺呢一度。咁上一次我哋喺度咧就表演咗2個鐘，差唔多有60個家長喺度睇。家長都會睇啊！係啊，家長喺度睇，係啦，啲同學喺度表演。都幾正喎！係咯，係咯，如果香港都有啲咁嘅地方俾啲小朋友去 performance 嘅，咁個租金應該好貴㗎啦。香港會好貴係啊，咁佢哋香港我哋啲 centre 就要喺樓下啲 shopping mall 嗰度啊，或者室外啊咁樣。呢度好奢侈啊！呢度係啊，可以做得到啊，係咯，咪好正。係咯，就環境咧呢度啊，係咯。好似啲外國小鎮啊，其實呢一區真係好靚啊！係啊，有水池，佢有一個好 relax 嘅地方咧，就喺度學音樂，學樂器。今日咧就好榮幸邀請到 MC Music 嘅創辦人 Ringo 同埋馬來西亞呢邊嘅負責人 Leo 過嚟同我哋做一個訪問。我哋其實呢個系列咧就叫做香港人在大馬嘅，咁啊分享一啲可能香港人咧嚟呢邊咧創業嘅故事啦。其實當初咧點解會創立呢個 MC Music 咧？我自己做音樂做咗咁多年啦，咁
我好中意音樂，好想喺呢個行業裏頭即係繼續行落去。咁啊，可以去令到我即係行得好長呢條路，就我覺得教學係相對穩定嘅。咁啊，同埋我發覺即係我哋傳統教鋼琴啦，咁啊好多時淨係教小朋友。咁啊，慢慢咧喺10幾年前開始，我接觸咧，原來音樂係一個好大嘅藍海嚟嘅，即係可能譬如一啲打鼓嘅課程啊、電吉他、流行樂啊，其實開始係有一個國際認可。咁只不過以前大家冇太多嘅渠道，或者家長唔係太知道呢啲嘅樂器原來係有得考試嘅。咁啊，大家淨係來來去都係嗰2-3樣咯，有小提琴啊、鋼琴啊咁樣。咁依家啲小朋友其實係多咗聽流行樂噶嘛。咁我哋就發現其實學音樂最緊要係學嗰個有興趣。咁其實音樂從來都唔會你唔中意噶嘛。如果你話學音樂，我學到我放棄啦，我唔中意，其實好多時就係你唔啱 style。即係你聽歌，你唔想聽，可能呢個 style 我唔啱聽，但係你會聽你自己中意嗰首。咁所以我哋覺得音樂一定要多元啊，即係可能將個選擇權俾翻學嗰個小朋友。咁亦都可以符合得到家長嘅要求，就覺得我學嚟係都有認可嘅，我有 syllabus 嘅，我可以考級，亦都叫做係應付到學業，又應付到嘅興趣，各方面平衡得到。咁我哋就創立咗 MC Music，咁啊將成個即係形式有少少唔同咗啦，即係傳統大家覺得淨係學鋼琴啊、學小提琴，我哋就元素多啲，去埋流行樂都會有爵士鼓係其中一個我哋比較 signature 嘅課程。咁其實咧，我睇你 poster 嘅時候，見到佢有個 hashtag 寫住讓音樂重新定義，其實係咩意思咧？即係我哋平時我哋學樂器啦，或者學習啦，好多時大家都會覺得一定係俾小朋友啦。咁我哋想創造一個琴行啦，係其實係大眾嘅，一定淨係細路仔先可以學嘅音樂。咁其實音樂係大家都應該係 enjoy 噶嘛。咁只不過係大家可能咧有個年代嘅代溝，譬如可能大年紀啲嘅，或者去到一啲公公婆婆嘅，其實我哋學生都有噶嘛。咁但係個問題，我哋可唔可以配合到佢哋咧？即係譬如我哋嘅課程可唔可以特登為佢去度身訂造咧？咁我哋希望重新定義成個即係音樂教育啦，可以係對唔同嘅大眾啦，亦都可以俾佢選擇到唔同嘅樂器課程啦。譬如我中意流行，我中意 rock， 我中意pop 或者 jazz 咁樣，咁按照佢嘅喜好再定立佢嘅課程。OK。咁Ringo， 啱你哋話大人都要學習啦。咁其實你哋收過最大嘅學生係幾多歲？我哋喺香港最大學生都70幾歲咧。70幾歲？係學咩樂器？學打鼓。打鼓啊！打鼓係啦。我哋同員工去 training 嘅時候，我哋都會好即係同佢哋有個培訓，就係其實任何一個入嚟我哋呢度門口嘅，都可能係我哋客人。係。咁可能對方本身自己好有興趣學。但係如果因為佢個年紀，我哋標籤咗佢，你係幫阿孫問啊，你係幫個仔女問啊，咁對方其實本身學嗰個熱誠都會變咗減退，有好尷尬。都係。咁所以入得門口，其實我哋就會直接問係咪你自己本人學？其實你都合適可以學。你馬來西亞呢邊啊，啱啱開校咗1年幾啦，其實冇啲收到啲年紀比較大嘅學生咧。有，我哋有一個咧係大概50零歲嘅韓國人嚟嘅。韓國人嚟嘅。係啦，喺度學鼓。OK。咁另外咧就有啲家長咧，佢啲細路仔還都學緊咯，不如佢都學埋咯。學吉他就一齊玩。你知唔知我前2日就同一個觀眾食飯啦，咁我就話我過2日會過嚟 MC Music， 跟住佢話MC Music 香港嗰個美思音樂，跟住我話係啦，你知唔知點解佢會識你哋音樂？即係學校。就係因為咧，佢話佢當年咧帶佢個仔去學音樂，咁佢又話我冇嘢做，跟住我咪問下佢有咩課程咯，跟住佢就話咁個仔學緊嘢，我都入去打個鼓咯，跟住老婆就去下午茶，跟住佢就我就話原來真係會咁大年紀都去學嘅喎，係咯，我哋有啲家長直情係本身俾小朋友學，跟住後尾佢成個家庭每人一件樂器，跟住自己夾 band。犀利喎！爸爸打鼓，阿仔彈琴，咁媽媽可能唱埋歌，或者彈吉他咁樣，咁啊好一個家庭活動嚟嘅，直情咁樣變咗。好溫馨，好溫馨，係喎！即係2019年開始去到而家啦。其實你哋短短5年咧，就已經擴充到而家30間分店喎。當初咧，你哋嗰時係好似幾間啊，唔 over 10間㗎。點解可以逆市擴充？疫情嘅時候，你哋都開分店咧？其實係因為真係冇咩做咧，困住喺香港就變咗大家
delay，就本來嘅計劃可能會行得快啲。遇着剛剛咧，應該咁講，其實我哋未去到即係疫情爆煲嘅時候，我哋已經 planning 我哋嗰個擴充嘅版圖啊、個計劃啊、唔同嘅分店，咁真係一開始咗行咗1-2個月，就突然間嚟個疫情，反而係嚟個措手不及嘅，係啦。咁但係就咁樣講啦，點樣叫順利捱過疫情咧？如果我話俾你聽，疫情我哋好揾錢就假嘅壓力嘅，其實行都一定係會大起大跌咁樣嘅。咁但係事實上咧，疫情有一段時間又真係唔錯嘅，因為大家其實去到後期都慣咗。咁反而我哋發覺，疫情原來有一段時間香港經濟好勁，即係每一個行業都創新高嘅。即係佢去到唔知第2、3波之後咧，好誇張嘅。嗱，咁你話疫情即係一爆嘅時候對我哋有幾大影響咧？嗱，啱啱我提及過，我哋有大人有小朋友啦。咁其實坦白說，大人咧嘅流失率係偏低。嗱，即係大家都成年人啦，你發覺疫情已經好悶㗎啦。如果嗰個地方本身唔係限制一定要即係唔可以營業嘅時候咧，其實大家依日都係學1對1，咁只要做足好嗰個防護嘅即係個準備咧，理論上係多咗一個娛樂。即係可能本身嗰個學生嚟上一堂嘅，一個禮拜上3堂，即係個大人、年輕人都係。咁小朋友當然大家會緊張啲，咁所以通常幼兒啊嗰一啲嘅小朋友咧喺疫情期間咧就會停咗。咁但係好就好在 MC 本身嗰個我哋成個品牌個對象群咧喺香港咧成人都佔比都大嘅，即係so far大過依家馬來西亞點樣。咁所以嗰陣時個影響喺學生嘅 part 少咗幼兒，就保留到成人，保留到年輕人。咁再加就叫做本身我哋琴行就唔係淨係得教學噶嘛。咁嗰陣時我哋可以賣藝嘅。我哋嗰陣時受到一個新聞啟發，健身中心就禁止營運啦，但係另一邊廂賣健身器材咧，嗰個生意一直飆升。所以換句話說，琴行喺嗰段期間咧就唔可以開，即係唔係唔開，我哋就冇咁多客戶吧。但係我哋咧其實去賣樂器嗰陣時嘅嗰個營業額咧係飆升得好勁。哇！係啊。唔怪之你哋嗰個琴係可以接啦，其實係 special for 香港家庭係咪啊？係 for 嗰陣時疫情啦，嗰陣時疫情我哋嘅琴配埋一啲第三方嘅程式，其實可以做到啲自學。咁嗰陣時我哋都有啲 package 係對翻一班本來好想學樂器，但係佢哋呢一刻咧未開始到住。咁佢哋有一啲入門嘅樂器，配一啲可能遙距學習啊，或者啲 apps 啊 Zoom 嗰啲啦。係啦，咁就開咗個頭，了解咗。然之後我哋有啲 function 俾佢哋，完咗疫情你可以翻返嚟。Ringo 啊，你哋喺香港其實都發展得咁好啦，咁點解會選擇進攻海外市場？香港我哋就即係我哋本身目標都係預18區多少少，其實我哋覺得都已經飽和，冇必要即係再不停每一個店都要開啦。咁其實我哋就開始覺得完咗個疫情啦，咁亦都可以離開香港啦。咁我哋開始諗下，其實海外嘅城市有冇發展空間咧？因為我哋成日覺得喺香港營運個生意係好難嘅。即係講香港都營運得到的話，其實喺香港以外嘅城市咧，應該相對簡單。我哋有呢個咁嘅念頭產生咗。你呢句嘢咁似，如果你喺香港識得揸車嘅話，你去到第二度好多地方都揸到車。哦，就係呢個。咁所以換句話說，嗰陣時我哋就開始有一個念頭，咁我哋就揾咗我哋一位即係好資深嘅同事啦 ，Leo 啦。咁啊，因為 Leo 本身自己都係即係好熟悉海外市場，佢亦都係喺加拿大過嚟香港即係 MC 發展咗10幾年。咁我哋有即係自薦，我希望去做海外嘅即係開荒牛。咁所以 Leo 就係我哋其中一位 MC 派出嘅第一位即係海外同事。咁我哋一齊喺23年開始去計劃呢件事，去唔同嘅地方考察。新加坡、歐美市場、加拿大、美國、英國咁多地方，去到馬來西亞呢個地方。我都想問你啦，我都想問你點解會揀馬來西亞呢個地方？係咪呢度多啲華人啊？係點樣咧？我哋早期嚟嘅真係當講笑嘅，即係你知道每個地方都可以咁當去下旅行啦，即係出嚟公幹都好，其實都係早期你未有定案嘅時候都係玩下啫，出去食下嘢，了解下同當地唔同嘅即係唔同嘅專業人士去見面啦，譬如律師啊、會計啊，咁慢慢發覺大家 culture 點解我哋講啲笑話你聽得明？點解我哋講嗰啲我哋認為我哋香港人先明嘅字眼，譬如你咁 hea 嘅，你又明？係發覺原來喺度溝通係好自然嘅，甚至上有個念頭就係其實馬來西亞嘅同事係咪好容易同香港同事
夾得到咧？如果我哋第一個點喺度發展，會唔會係除咗我哋可以開我哋呢度即係營運即係收生之外，我哋會唔會有啲後勤嘅支援可以兩地去合作咧？嗱，咁就係咁樣開始咗第一步。呢度同我哋分享。咁我發覺馬來西亞最好近，好近，個 distance 真係好近。就算我哋第一次係咪落機聽，即係佢嗰個 Grab 嗰個 driver，佢聽 radio，一上車就係廣東話，係咯，嗰個天空嚟㗎嘛，Beyond 嗰啲歌咯，你翻咗80年代，係咯，好有親切感啊！係咯，咁啊周圍去好多地方又似香港嘅，係啊，好多同事呢度都識得聽廣東話，咁啊覺得咦，不如咁樣做呢度啦。啲人好 friendly 啦，係咯，係嘛？係啊，即係呢個都係主要原因啦。咁其實嗰啲成本啊嗰啲問題會唔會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咧？咁啊，我哋發覺咦原來其實我哋所謂嘅平，只係因為我哋港紙嗰陣時好強嘅啫喎。即係其實又唔係真係所謂即係呢度嘅物價，即係我覺得唔係真係好平，唔係真係好低嘅，唔係真係好低嘅，係嗰刻我哋發展嚟嗰陣時，我哋港紙好強，所以我哋計嘅人為都覺得好似好抵，好似好抵，咁即係嚟到咁貴。係。唔係，但係都平過香港一大橛嘅，我相信。你發覺呢度嘅收費啊，即係我哋嘅學費嘅收費係香港嘅7折。係啦，咁但係事實上呢度嘅租金啊，各方面嘅開支，我諗係大概半價度啦。係啦，咁所以變咗其實如果我純粹用一個 business 去睇嘅話，嗰個 profit margin 係相對高，仲大過香港啦。係喎，係。OK。咦，咁點解最後會揀咗 Desa Hard City 呢邊咧？係咯，你哋應該可能都去過好多唔同嘅地區，就去考察過啦。其實你哋考察咗乜嘢地區啊？當時？OK，哇，係咯，我哋去咗 Bukit Jalil 啦，去咗 Mont Kiara，去咗 KLCC，去咗領事館區，係啊，整個領事館係啦。好多地方，差唔多成個禮拜，成個吉隆坡啊，晒喺度，周圍去過晒。咁我嚟咗呢度，覺得呢度第一好靚。我中意呢度咧個親切感，真係見到好多華人喺度啦。見到有好多香港人喺呢度。有2間國際學校喺隔離。跟住有個湖啦，啲人就中意喺度帶狗出嚟跑。好中意呢度。喺香港去選址，通常我哋都會揀一啲有協同嘅。即係譬如話附近有啲美容院啊、補習社啊、學校啊，又有餐飲元素啊，仲要嗰啲餐飲可能係啲 coffee shop 啊，即係有啲家長中意放低小朋友去 chill 下噶嘛。咁其實一落嚟你睇到，依個地方係最適合嘅，因為好似一個園區咁樣喎，其實呢度咩都有嘅，可以放低小朋友落去做下 facial。其實咧，我知道咧，MC Music 喺香港咧，定期都會喺商場嗰度舉辦一啲 event 啊，可能俾啲小朋友 performance 咁樣。咁吉隆坡呢一邊分校咧，會唔會都有類似嘅活動？我哋上年開幕咧，到而家咧，都有兩個 performance。咁我哋就 plan 緊2個新嘅 performance 喺年尾。一個就喺 Waterfront， 一個咧就喺呢度樓下。其實你哋舉辦呢啲類型嘅 event 咧，有咩目的啊？即係俾啲小朋友，即係純粹咁樣表演下，定係可以有啲乜嘢交流咁樣？嗱，第一咧就 build up 佢哋個 confidence。最緊要，如果你玩樂器就係韞咗喺度，彈琴冇意思，我覺得。但係如果佢哋唔表演，第一我哋要佢哋咧就出去嘗試表演，嗰個經驗。要表演下俾人睇，型下噶嘛，係嘛？係啦，冇錯。第二就俾啲家長有個 memory，俾佢哋講下一個好貴，見到佢哋個5歲大、6歲大學生個細路仔喺度打鼓、喺度彈琴、喺度唱歌。你諗下，你哋都係家長，都好開心嘅。跟住你淨可以影埋俾你哋啲親戚睇，係嘛？或者回憶下，咦你嗰陣時，咦咁大個嗰陣時。哇！喺度打鼓，記得勁喎！個畫面係有，我都補充下，即係其實我哋覺得學音樂就學就一個人啦，咁但係其實音樂本身係一班人玩，即係我哋認知嘅都已經係佢哋由以前管弦樂團，去到依家其實你聽一首流行曲，入邊有好多元素嘅話，打鼓、吉他、彈琴，其實本身一隊樂隊都起碼有4個人。咁所以你其實學緊自己屬科，你只係得自己嗰個樂器。冇乜機會會同人交流，所以我哋就希望有個平台就係話，好似喺學校咁樣，打鼓學生阿 A 同阿彈琴學生阿 B 係有一個機會可以合奏得到。咁如果冇表演，其實佢哋係唔會無啦啦咁樣行一齊。
所以一個表演對佢哋嚟講，其實就係我哋將呢度唔同種族、唔同民族、唔同文化、唔同樂器嘅人可以撈埋一齊，咁啊一齊去 enjoy 一個音樂。因為音樂其實係一個語言嚟，係啊，無論即係音樂去交流，係啦其實你呢個 concept 好好，即係我細個咧對音樂嘅定義就係可能去嗰啲傳統嘅琴行啊。入到去就擺咗好多好貴嘅琴啦，跟住然後有間房咁樣就俾你報名入去，即係因為可能香港嘅空間太細啊嘛，可能嗰啲鋪頭都係得一兩間琴房咁樣，跟住即係俾我感覺係冇咁互動性咁強咯，係咯，同埋都比較貴嘅，樂器嘅話，係咯。你講到價錢咧，就想問下你哋呢度嘅課程嘅價錢大概係幾多咧？其實，OK， 價錢咧，其實最開始咧就半個鐘70 ringgit，跟住慢慢上去。收費大概我哋當係香港嘅7折度嘅收費啦。係啦，咁呢度就係馬來西亞本身個定價啦。其實你哋覺得香港嘅音樂市場同呢度嘅音樂市場係有啲咩唔同？我哋覺得就本身已經係接近，我哋先會揀呢個地方嘅。咁所以其實馬來西亞本身，就算講呢度嘅人，其實佢哋都會聽我哋廣東話歌啦。咁啊，所以好親切啦嗰種感覺。咁啊，另外呢度亦都係好慣性會培育一啲藝術啊，即係音樂係啲嘅元素。咁所以你會發覺一樣嚟嘅家長咧，佢哋要嘅要求其實都係一樣，即係我要小朋友有興趣先。咁但我亦都係好長遠，唔係淨係課分嘅。我係好定個目標，譬如我今年我想參加呢一個表演、呢個比賽，或者呢個唔同嘅級數嘅考試嘅目標。我哋都發覺原來即係去到馬來西亞市場咧，都好多比賽。我哋有一個學生咧 ，voice 學生咧，佢哋直情咧上咗去大陸比賽啦。由呢度開始算落賽，跟住上大陸，或者成個東南亞都有，所以都唔出奇。其實咧，你哋兩個都香港人啦，咁嚟到呢一度咧開鋪頭，有冇啲咩搞笑嘅嘢啊？即係我哋而家睇下自己隻腳先，香港鋪頭會唔會除鞋嘅？一定唔除。開頭我都覺得好奇怪嘅，即係第一個原來係嗰啲所有學嘢地方都係除鞋嘅，入屋除鞋，咁大家我哋由本地嘅同事呢一度去一齊營運啦，一齊即係 manage 啦，咁所以佢哋即係有個即係呢度嘅文化啦。佢哋話其實呢個學嘢係相對大家會比較即係好似屋企咁嘅感覺，即係都係嚟呢度咁樣感覺會和諧啲，好似融合啲咁嘅啲。咁啊發覺係喎，即係好似嚟到呢度會放鬆啲喎，除咗係好似翻屋企咁樣，係啊，翻屋企咁樣放鬆咁樣。咁講到營運啦，其實你哋喺開業到依家咧，其實有冇遇到啲咩困難咧？我講下先，都多嘅，因為始終我哋係即係膽粗粗，係咯，香港團隊過嚟，咁其實咩人都唔識，咁所以我哋早期係需要真係揾唔同嘅專業嘅領域啦，去物色呢一度嘅人啦。咁啊，第二就係因為呢度其實一啲政府嘅文件其實都係馬來文嚟嘅，係馬來文嚟。咁所以其實即係呢一個就係話早期我哋開始去行呢件事，我哋都會諗應該係要請一人先，即係鋪頭都唔應該係揀住，其實應該係請咗團隊，然之後我哋開會去傾好晒所有嘅嘢方案，跟住先再落地下每一步。咁所以早期去建立呢一個團隊啊，唔同嘅合作伙伴啊，嘥咗都頗多時間。其實都你調翻轉頭喎，你請員工，但係你冇鋪頭，咁個員工又會肯跟你哋去。嗰陣時我哋早期 build up 條 team 就係 reference 係啦，因為你一去到一啲合約文件裏頭嘅話，我哋未必解決得到。好就係我哋咧嗰陣時開頭有幾個員工啦，同埋我哋 accounting 啊，有律師啊幫手啊。如果真係咧係好麻煩嘅，真係拗晒頭。都係溝通上面，即係溝通最麻煩係啦。係咯。去到裝修啦，即係最後嗰步就裝修，其實我哋都要香港嗰邊嘅團隊過嚟呢邊一齊知道，因為其實對於琴行嚟講，裝修係最困難，因為大家覺得間房啫咁樣，咁但係一講得唔清晰咧，你就可以一打到鼓咧，成間鋪都明明白白。係咯。咁究竟點樣去做到，即係個規格係符合到我哋香港標準咧？呢個嗰陣時係比較緊張嘅，即係因為每一步我哋去 Q 個工程嘅時候，都可能要 keep 住落嚟地盤度睇，係咪真係做到咁咧？佢哋係咪真係理解到咧？
因為其實香港嘅師傅團隊嗰陣時都摩擦咗好耐，先最終大家個方案知道我原來做一間房就要點樣去砌出嚟，點樣起出嚟。咁所以我哋都揾咗香港一啲嘅裝修嘅團隊嘅師傅咧，做啲技術顧問過嚟呢邊。我特登要揾香港嘅團隊過嚟呢邊。係啊。其實睇翻呢間鋪頭嘅裝修風格，其實同香港嘅你哋門市嗰啲裝修好唔同，係嘛？好似好溫馨喎呢一度。其實都係，呢度就用嘅公共空間會大啲啦，因為呢度我哋就多啲會係即係小組形式，係啦，就定期可能會有啲 master class 啊，請啲嘉賓嚟啊，搞一啲 workshop 啊，或者一啲音樂節啦。啱啱講到，即係我記得上年最開心嘅搞過 Halloween 啦，係咪 ？Halloween 啦上嚟啊，派下糖啊，一班小朋友啊，扮鬼扮馬咁樣啦。咁其實呢個文化，呢度係對於節日嘅文化嗰個感覺重啲。我覺得即係譬如可能相對香港，我哋 Halloween 可能整個南瓜擺出嚟都已經覺得好重視嘅。但係呢度原來扮鬼扮馬喎，呢度嗰陣時仲要扮埋 Mario，成套衫喺度 Mario， 有埋 show 咁樣咧。呢度好玩啲咁啊！好玩啲嘅係，跟住哇當晚因為嗰陣時我喺香港 send 上落嚟，幾個小朋友輪住上嚟，係啊，輪住咯。咁你哋有冇呢度過新年啊？農曆新年嚟講，講緊係呢度嘅中國嘅新年，係啊，馬來西亞嘅新年。我唔喺度，你哋應該過。我喺度。嗰陣時因為呢度全部冇人，係空晒，咁我哋啲 staff 咧全部咧就翻鄉下拜年，咁唔得我一個喺度。唔得，我哋下次要過嚟檳城。檳城嗰啲農曆新年氣氛超級熱鬧。係啊，同埋呢度有個文化咧，就係馬來西亞人嘅新年咧，佢哋係好興自己會作自己嘅主題曲嘅，即係可能 MC Music 每一年嘅新年都會推出一首同嗰一年嘅年份有關嘅生肖嘅主題曲。可能上年係蛇年啦，咁咧你哋就可以自己作一首歌，就係關於蛇年嘅，每一年都係唔同。呢個好分裂嘅，好有趣嘅，即係呢度嘅 KOL 啦。其實佢哋每一年都有自己嘅叫做新年主題曲咁樣。即係本來唔係一個音樂 KOL 啦，整首歌出嚟。係啊，有好多個都係咁樣。就唔似我哋以前香港聽嚟聽去都咩財神到。我覺得你今年可以試一試。可以試緊你咯，有趣，揾你哋到時合作啊！我哋有諗過㗎，2年前有諗過㗎，會唔會有個主題曲可以唱下咁樣幾開心喎？我可以送首歌俾你，由你。好啊，有片為證。咁我哋知道咧，其實你哋呢個音樂學校咧都有10幾個馬來西亞呢邊嘅員工啦。咁其實你哋作為一個香港人管理馬來西亞嘅員工，會唔會好困難？我覺得唔係好困難。我哋同香港嘅做法係差唔多咁樣。係啊，我只係需要佢哋做幾樣嘢啫。即係做到佢哋今日應該做嘅嘢，咁就搞掂啦。係啊，我哋唔會 micromanage 佢哋。係啊。如果老師咧，只係需要佢哋咧個學生咧 tailor make 佢哋嗰個 course， 咁就搞掂啦。咁同埋我哋本身喺香港，我哋自己都會有一個流程啦，同埋標準啦。咁一啲員工嘅 training 啊，或者導師嘅 training，咁Leo就會喺度負責，可能係做一啲導師嘅培訓。啲老師入到嚟，究竟我哋香港嘅教法係點樣嘅咧？我哋究竟上堂到去定一目標或者寫手冊啊，呢啲嘅動作其實都會做足咯。係啦，咁至於講到同事咧，就係幾有趣嘅係，我哋呢一度嘅同事其實我哋首先都希望佢哋嚟到係可以同我哋香港嘅同事一齊合作得到。好啦，嚟到尾聲啦，咁我哋要問下，其實你哋未來仲有啲咩計劃咧？可能未來5年，你有冇 picture 到自己喺馬來西亞呢邊嘅藍圖係點樣？會唔會遲啲去埋檳城嗰邊發展咧？我哋絕對會嘅，即係其實我哋第一日開嚟馬來西亞市場，我哋已經係諗住唔係淨係一間分店啦。因為其實要營運一間琴行，即係後勤嘅同事啊，係需要好龐大，咁冇理由係建立咗一個咁好嘅團隊之後，淨係去處理一間鋪頭噶嘛。咁所以我哋都覺得比較 surprise 係，反而我哋覺得行得快咗啲。希望就係話喺下年開始，我哋會有擴充分店啦，喺馬來西亞呢個市場，即係應該都係喺翻吉隆坡先。即係可能第2、第3間咧吉隆坡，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去到檳城咧？其實會嘅，即係認識咗你哋之後就應該。
好，我哋好開心咧，今日邀請到 MC Music 創辦人同埋呢度嘅負責人 Leo 啦。即係啱啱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嘢。其實我諗，因為我本身開始咧話採訪一間音樂學校咧，我都有啲 concern。其實教音樂係咪真係可以揾到食咧？因為好多人都話，即係做音樂人好難揾食啊。但係我見到你哋有一個咁樣嘅咁樣嘅規劃做到好成功咁樣啦，又可以將香港嘅音樂啦同埋理念帶入嚟馬來西亞呢一邊啊，所以我哋見到面咧都覺得好 surprise 啦，同埋學到好多嘢。咁如果我哋真係有觀眾啦，可能佢哋想報讀呢度嘅課程，咁可以點樣聯絡到你哋咧？最好就發 WhatsApp 係啦。OK， 我哋馬來西亞網址係。係 mcmusic.my。好容易記。咁okay. 我哋咧就會擺翻 WhatsApp 啦，同埋個網站喺我哋下邊 description box 嗰度，大家有興趣咧可以 click 入去。其實咧，我哋呢啲年紀又或者退休人士嚟到呢一度咧，都可以揾翻 MC Music 學音樂。冇錯。好啦，咁我哋今日呢條片咧就到呢度完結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你哋我朋友咧就仲要訂閱我哋啦。同埋記得撳埋個鐘仔啦，我哋有最新影片你就收通知噶啦。好啦，我哋下一條片再見啦，拜拜。